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我哋已經進入去呢個嘅常年期嘅第26主日。嗱，我哋喺翻呢個嘅路加福音我哋一路落嚟嘅時間呢係16章，今日呢係19至到31節。福音裏邊其實會再講翻俾我哋聽，耶穌咧特別係去關心到咧係嗰啲嘅法利賽人啦，嗰啲經師啦，係好多嘅嗰啲識得法律等等嘅呢啲嘅長老等等。耶穌點解會用呢一個嘅路加福音嚟到去講得翻俾佢哋聽？呢個嘅比喻裏邊係會突顯咗咧，就係嗰個嘅富翁同埋咧呢個拉匝祿嘅一個貧窮嘅一個乞兒。我哋會睇得到嘅呢個嘅乞兒拉匝祿佢嚟到係求乞嘅時間，而呢個嘅富翁咧可以話係不屑咧係去俾佢咧係有任何嘅施捨，咁反而咧就會話自己咧就享盡呢個嘅清福嘅裏邊係會話日日嘅奢華，日日嘅揮霍。而調轉頭咧呢位嘅拉匝祿邊啲嘢憐憫佢咧？就係嗰啲狗嚟到咧去舔咧係佢嘅呢個瘡瘌舔佢嘅嗰啲傷痕。嗱，呢個係會好大嘅係一個對比喺度。好啦，呢位嘅富翁可以話咧係不瞅不睬好話唔好聽，對翻呢一個嘅拉匝祿咧係可以話冇去關心到佢。好啦，輪到上到去喺天堂上邊嘅時間，而拉匝祿調翻轉頭係上咗天堂有亞巴郎咧係去抱住佢，即形容咧係天主咧係對佢嘅一份嘅真正嘅關愛。而調轉頭呢個嘅富翁，佢喺翻下邊嗰度可以話咧係吃盡後嚟嘅苦頭。喺之前嘅佢會覺得好懊悔，佢會話點解我唔會做一啲嘅咁嘅工作甚至乎咧係會覺得連埋呢份嘅憐憫心慈悲心係一份嘅可以話係同理心，一啲都付出唔到嘅咁到最後嘅時間就會話即係天主點解你唔會俾個機會我呢？咁樣咁，但係我哋會聽到嘅好似喺翻亞巴郎會叫翻拉匝祿咧係話唔好唔值得咧係會對翻呢個人嘅憐憫呢個嘅富翁仲會話唔好，我都會再睇翻個時間，我仲有唔知幾多嘅我啲嘅好多親戚朋友，我哋嘅嗰啲一代、二代、三代嗰啲，咁我哋會點我可唔可以再話翻俾佢哋聽咧？亞巴郎就會俾翻呢個嘅富翁一個嘅可以話係忠告，唔會啦，太遲噶啦 ，It's too late, my brother 你點解你開始時間你冇一份嘅真正呢份嘅憐憫心、慈悲心係嘛？同理心，有好多時我哋喺翻我哋嘅一個現代嘅生活嘅裏邊我哋話甚至乎開一道門，我哋都會睇住會話出去關到後邊嗰個咩事啫？係咪啊？我哋點解唔會諗我開一道門嘅時間開大啲，等人哋都係入得到，好似蝕底咗自己嗰啲係俾咗人哋，係咪啊？嗱，呢個咧就係有時我哋對翻呢個社會裏邊，我哋呢份嘅關愛咧變咗我哋係冷漠、唔關心、不瞅不睬呢個咧就耶穌都係話翻俾我哋聽，係咪啊？有時一個嘅可以話一份嘅愛心，其實咧係會賺得翻咧天主嘅一份嘅關顧、一份嘅關心，而且咧將來咧我哋所做嘅呢啲善功咧，一定係天主咧會係同我哋咧都會數過嘅。好啦，我所講咧係咁多啦，願天主祝福大家，天主保佑。